又嚟喂玩埋呢個咩啊北極之旅喂啊！海狗啦，頭先嗰啲咩企鵝唔係好聽話啫，趕時間，跟住閂門啊，快啲講得住啦18:48喂，哎呀18:48即係呢個 Facebook 嗰個咩龍天寶現場online Facebook Facebook 點解依家有手機睇翻另一邊即係變咗冇作嘢啦我睇後面點解係我嘅啫係我嘅知唔知咁記住冇假睇翻後面嗰個鏡因為太多 AI 太多 AI 驚有假咁咋太多 AI 驚假咁得有手機啦睇下見到我手機啦單棚見到我兩個樣咁樣冇假啦係嘛好啦咁我走翻轉頭呢位2025年咁呢個叫無智通黃鳳天即係 YouTuber 咁另外咧 Facebook 就龍天寶現場喺呢度直播入開先hello 喂Lady 喂有美女美女喂好靚女呢度美女喺度美女喺度接待即係reception後面有兩個喺後面上緊呢個好多麗人美麗之人喺前面有北極熊好大隻幾大北極熊上嚟啦即係天宮無圖天宮喺上面花燈人哋嗰啲Hello 喂嗰啲職員點㗎古碑Happy Hour係嘛無字天宮唔係無字老祖無字老僆花欄啲花場轉圈啫又一真長喂飛橋飛橋喂真長喂照鏡轉鏡頭嚟轉會見到前面咧我哋喺有啲即係有一個牌馬交破壞環境咁嘅即係我哋睇下海洋生物好靚嘅海洋公園好想拍我哋攞景單手攞景好轉鏡頭先轉翻我先轉翻我先見啦又係小弟拿竿持竿條嗰條我開走點解一隻都冇瞓晒覺我叫佢出嚟海狗召喚專家即係狗王放狗王韭菜今日嗰啲即係保育員變咗即係保育員有助理館長即係見習保育員好多嘅係嘛好多朋友仔呢度唔係幾多啲太窄過啲多啲位呢邊得啦海象嘅海象啲海象嘅海象寫住海象有海象全部海象睇落嚟遊戲一場見到小弟睇先海豹上次講就係海豹主要海豹保育環保我哋唔好傷害啲生物即係盡量對環保咧對地球有益即係地球咧健康我哋人類都健康嘅因為環境污染人類生物咧受污染嘅即係叫化學污染光污染或者聲音污染或者人類叫生物上咧叫生物污染呢邊呢度玩嚟呢度冇得人呢度玩睇下嗰啲即係呢邊冇人睇
有海象，我見啦，游緊幾大條啊！見啦，海象啊，海象喺度下低游㗎，幾大隻兩隻見啦，嗱高啲啊，係嘛？海象今日咧佢又出嚟江林喎，嗱我叫佢出嚟啊，佢又唔過嚟啊，依家遠啲啫，唔俾佢鬧啊！啊依家我同佢玩下嗌海獅玩啫嘛，阿海豹玩㗎，海象先生。啊！海象喺度休息緊啊！嗱呢冇嘢睇啦，海象嗱行近啲啊！好啦，依家玩海豹玩先嗱，冇海豹，我叫佢過嚟啊！上次玩又係叫海豹先嗱，冇海豹啊！我玩海豹先，唔玩海象啦。好難過嚟嘅啊！呢度好難過嚟，我就想揾啲難啲嘅地方啊！好難會過嚟，呢度難過嚟啊！佢唔會成日過嚟呢度啊！呢位係嘛？呢位可能我就嗌佢過嚟啊！難度高啲啊！呢位。嚟啦！迎面過嚟係咪啊？迎面，上嚟，浮出嚟，上嚟，嗱呢隻，嗱兜圈啦，兜翻轉頭啊，頭先啊，上嚟，嗱咪上嚟啊，記得上嚟。我保育員喎，記得上嚟，上嚟，
手上嚟怪獸畫喎，波塞冬啦亞特蘭蒂斯啦，唔係海王過嚟，你又嚟啦，兩隻啦，上嚟，咁，喂，我 sorry， 喂 ，sorry， 喂，唔好意思，喂，我細聲啲，喂，唔好意思，喂 ，sorry， 喂，靚仔，喂，我知道，喂 ，sorry， 喂，唔好意思，太大聲，喂 ，sorry， 喂，唔好意思，喂，一時興奮一滯，喂，細路仔，喂，唔好，喂，下次玩，喂，我走啦，喂，俾人鬧，喂，唔係，阿保育員話唔好話騷擾嚇親動物，影響動物休息，喂，唔好意思，喂，sorry， 喂，下次玩點解？太大聲嘅，即係，好啦，喂，咁下次玩，喂，點解？喂，黃天唔好玩，喂。話見得啦，走晒過嚟咁就幾下搞笑係嘛？喂，係嘛？有時咧啲老細可能即係人哋俾人鬧啊嘛，製造麻煩係嘛？即係喂咁走啦，唔好玩啦喂，咁走人喂，唔好影響人哋工作添啊！喂哇再見喂，咁今日玩到呢度先喂，今日玩夠喂，我哋睇下海象哥哥先喂，海象海象喂海象邊幾大隻海象喂海象海象大佬你出現啦，喂海象喂探你啦，海象哥哥喂等咗你好耐，海象喂多謝你喂海象哥哥喂海象喂海象哥哥喂你侵我玩啊喂海象一場 friend 底嚟咯喂老友喂你探我話喂老友喂你幾 friend 喎同我喂多謝你話喂。你等我啊，喂老友，喂多謝你喎，喂多謝你喎，你等我啊，喂我第一次同你打招呼喎，喂多謝你喎，喂我叫烏龍王喂，你好嘛，喂 hello 你喂個 hello 喂海象喂，你好嘛，喂多謝你喎，喂阿象哥哥喂兩個喎，喂你點兩個喎，喂兩個 friend 喎，喂幾好喎，喂 hello 喂你揾我啊，喂多謝你喎，喂多謝你喎，喂幾俾面喎，喂幾好喂你好嘛喂祝福你喎，開唔開心啊海象？我開心啊喂但係我就嚟探你啊喂，我又冇嘢帶嚟俾你食喎，我唱首歌俾你聽下，喂多謝你喎喂，下次唱歌喂，下次嚟探你啊嘛喂海象喂記住啊叫烏龍王喂係嘛即係黃龍烏士啊喂多謝你喂，感謝你喂同我打招呼喎喂海象喂多謝你喎喂，我好多謝你喎喂。感恩你喎咁咋？喂，我覺得你好靚啊咁咋？你好靚啊樣喂，好得意啊你，我好中意你啊喂，係啊你開心啊喂，你知唔知我喂係你開心啊係啊，你同我講嘢係啊，你擘大口台嘅係啊喂，你好靚啊咁咋阿象喂阿象喂阿象你個樣好靚咁咋，我好中意啊係啊你望住我係你個樣好靚啊咁咋，我好中意你咁咋喂，多謝你喂我好欣賞你啊，你好有型啊咁咋，very funny喂，多謝你喂，海象，喂，走啦，喂，咁下次講啦，咁咋，你好靚啊，喂，下次傾，喂，走啦，喂，佢走啦，唔傾啦，知唔知啊？傾完啦，知唔知啊？喂，走啦，知唔知啊？喂，即係海象會同人講嘢啦，知唔知啊？即係黃鳳天傻傻地喂，即係我傾偈打招呼咁咋，走啦，講完啦，係嘛，知唔知啊？動物玩咁咋，拜拜啦，知唔知啊？兩個嚟探我，知唔知啊？係嘛？我第二次嚟啊，咁就即係我唔知啲動物同我阿飛走啦咁就，走啦咁就，嗰啲有一隻呢隻喂 hello 下次傾啦咁就，動物即係係嘛？世上好多奇觀嘅啫，個動物就好奇怪嘅，我係 animal 喂係嘛？世上我都係動物嚟嘅嘛，奇怪啲啊，係嘛？我係唔係保育員嚟嘛咁就，我係唔係保育員，但係咧我係同動物溝通無止境黃光天動物奇觀我係動物嚟啊，我係奇觀係嘛？任何情況，如果動物咧，即係好似我咁嘅動物咧，要留意下動物咧，即係
好 ，thank you，走啦，我唔好意思，喂，多謝啦，走啦，唔好意思啊，喂，阿 Lady， 喂，感謝你啊 Beautiful Girl 啊 ，welcome 啊，多謝 Miss 指導啊，喂，阿 Miss 喂，感恩你喂，帶嚟跟你學嘢喂，阿保育員喂，我係玩嘅啊，welcome for you 啊喂，you are係 ，thank you for you to speak 啊喂，阿保育員嘅啫喂，啊，你哋好有愛心嘅動物，啊啲動物好好啊，有唔啲動物咁鬼聽話啊！好似我啊嘛，我唔係好聽話，即係好威人啊，即係成日即係唔交功課啊，唔係好聽話。喂，多謝你話你 Lady， 喂，走人先嚇，唔好阻住做嘢先嚇。我疏咗人，喂，快啲嚟，喂，我馬上離開先，sorry，大咗先。喂，離開呢度先，佢哋阻住阿 Lady 你工作你要收工啊，唔好意思喂。Welcome for you， thank you for you 啊 ，see you later， 有機會再傾啊。再見啊！喂，走人，海象好多，走人嚟，係嘛？世上有好多嘢玩嚟，係嘛？幾好玩走人啦！咁睇翻前面啲嚟，嗱呢個場景幾靚，幾靚嗱，唔好影曬人啲 lady 嗱，幾多嘢睇喎 ？sorry 啊，喂 ，sorry 嚇，我影啲海洋生物你影下自己樣啫，海洋生物 ，sorry 喂，sorry 誰啊？喂同啊，走人，welcome for you 啊，海洋，thank you 啊 ，thank you， 多謝你。走啦，阻住你工作人員啊！工作人員呢一卡啦，呢度啲行錯咗嚟，嗰邊上嚟啊！哇，行咗好多人行到，走啦現場啊，即係龍天寶逼過啦無字天宮龍鳳天YouTuber玩到啦，走啦啲喂，下次啦 ，Lady 喂。boy 嚟㗎student 喂，little boy 喂，真係係屋企人喂，真係我哋玩遊戲娛樂係嘛，即係叫咩我哋聲人收工啦，就行得快嘅，即係阿烏龍先生龍鳳天行得快嘅，速度即係高速大速去跑，有個 kick 咁嘅，高速行呢個即係開出嚟，喂，跑咗，開出嚟，喂，娛樂，喂，各位觀眾現場，喂，啱啱喺海象同我傾偈，喂，叫動物全身即係全身唔係欺騙你現場眼鏡都蒙埋咧，有埋啲武器唔係假嘅，消費你令到你難以想像嘅神秘之夜，係嘛？你哋見鬼咪我同鬼差唔多啦，鬼先生時間19:0610月182025係嘛？絕對冇假我睇先嚟時間睇翻個，因為咧有啲叫現場嘅效果，跟住 AI 嘅。AI 話人睇住，見啦，手機影到我啦，我揸住手機，見啦，記住攞翻自己嘅名，見啦揸住手機係單手嘅人多謝晒你，見啦單手咋，見啦單手咋我短啲就知啦，短啲見啦單手單手見啦單手嘅冇假咁樣，好現在19:07差唔多冇電玩到係嘛？時間好咁世上好多嘢叫遊戲有鬼啦，有鬼啦！有鬼拉長啲嘅歌有鬼鬼同你玩鬼王書生黃鳳天鬼書王
書生姐鬼書生姐撞鬼嚟。好啊，再見啦，喂，暫停，因為驚冇電，一陣間下一 part 叉電先咪驚冇電。喂，see you。鬼書生是也，